Sony 喺8月初嘅時候就為 X 系列嘅藍牙喇叭添加咗3位新成員，咁3款都係具備 IP67防塵防水嘅便攜式型號，帶去沙灘都絕對冇問題。除咗有主打重低音嘅 SRS XG300，仲有相對輕身同埋 colourful 嘅 XE200同埋 XE300。咁今集咧就會同大家詳細聽下佢哋嘅音質。除此之外，我哋仲會介紹多2款支援360 Reality Audio 嘅家用無線喇叭，咁就係 SRS RA3000 同埋 RA5000。咁究竟邊一款最啱你呢？我哋一齊聽下啦。喺開始之前，先多謝一直支持我哋嘅朋友。我哋嚟緊都會繼續製作唔同類型嘅評測影片，仲未 subscribe 嘅咧就記得快啲訂閱 Price 嘅 YouTube Channel， 再撳埋隔離鐘啦。先睇下呢3款專為戶外活動而設嘅型號。首先係 XG300， 官方售價係2799蚊。佢係3隻喇叭之中最大部，低音亦都係最強勁，重量大概係3 kg。以藍牙喇叭嚟講咧，都算係幾聚手。咁不過就好在有一個伸縮式嘅手柄，拎出街都唔會話太唔方便。而且喇叭嘅兩邊仲有埋氣氛燈，仲可以透過 Sony 嘅 Music Center 或者係 Feastable 嘅 App 去幫啲燈轉色。至於 XE200 同埋 XE300 就強調輕身便攜，分別只係得800 gram 同埋 1.3 kg 重。XE200 仲會有埋條腕帶，咁方便俾你掛喺手或者係掛喺背囊。喇叭嘅表面就有一層磨砂塑膠物料，手感都幾唔錯。顏色選擇上就相對鮮豔同埋有活力，非常之有夏日嘅氣息。但係如果想要橙色嘅話，就淨係得 XE200 先至有啦。價錢方面 ，XE200 同埋300分別係賣999蚊同埋1599蚊。3款喇叭都採用咗圓柱體嘅設計。XG300 就建議水平擺放，而另外2隻就建議垂直擺放。但係如果想個低音再勁啲嘅話咧，亦都可以打橫擺。陣間都會俾大家聽下個分別。而喺防水性能方面咧，開頭都提過，3款型號都係具備 IP67 防塵防水，即係話可以完全防到沙塵，亦都可以喺1米嘅水深浸30分鐘。如果帶去沙灘嘅話，浸落海水都冇問題，只要用清水沖返乾淨就可以㗎喇。大致介紹完佢哋嘅外形做工，就睇下音質方面用咗啲咩技術。首先3款型號都採用咗 X-Balance 嘅非圓形振膜，比傳統喇叭所用嘅圓形振膜就會有更加之強勁嘅低音表現，而且可以減少驅動單體偏移，大幅降低失真。當中 XG300 就配備咗一組前置高音單體，可以擴大音場同埋增加高頻嘅音量，而兩邊嘅被動式振幅器就可以加強低音表現。只要撳埋 Mega Bass 呢粒掣，就可以令到佢個 bass 再震撼啲。至於 XE200 同埋300就特別再用咗一個叫做線狀擴散器嘅技術，亦都係點解咧？你會見到喇叭嘅大部分面積都覆蓋咗一層嘅塑膠物料，目的就係想啲聲音喺經過呢一條罅隙嘅時候重新聚焦，令到聲壓增加，音訊就可以180度傳開去。無論係喺正面聽定係側面聽咧，都可以聽到差唔多嘅音量同埋音質。聽到 XG300 嘅聲音咧，確實係非常之震撼，節奏感好強，而且整體嘅聲音咧都好實淨啦，同埋飽滿。加埋兩邊嘅氣氛燈咧，都真係好啱帶去 party 噶。尤其係開咗 Mega Bass 之後，低音嘅回彈力咧就更加之強，亦都咧冇遮蓋到人聲，而且高音位亦都好清楚咁呈現到出嚟。至於 XE300 同埋 XE200 咧，雖然體積就比較細，但係輸出力一啲都唔弱㗎。就算係喺戶外播歌，聲音都一樣係好集中。兩隻喇叭水平擺放嘅時候咧，低音明顯增強咗。如果大家都中意個 bass 重啲嘅話，不妨都可以咁做。而兩隻喇叭嘅音質方面咧，我就覺得 XE300 整體嘅層次感會比較高，樂器聲相對清晰，而低頻嘅下潛力亦都稍為強。而 XE200 嘅人聲咧就明顯比較突出，聲音偏暖。而最估唔到嘅係咧，當兩隻喇叭較同樣音量嘅時候 ，XE200 聽落反而大聲啲。跟住落嚟就俾大家聽多一首抒情嘅女聲。
其實三隻喇叭嘅音色取向都幾唔同㗎。正如我頭先所講啦 ，XE200就比較強調人聲嘅發揮，而 XE300同埋 XG300咧就會聽到比較多嘅細節。當然 XG300嘅效果就會更加好啦。跟住咧就簡單講下操作同埋連接嘅部分。三隻喇叭都配備咗實體鍵，可以直接撳開關，連接藍牙、聽電話或者係較大細聲等等。講起聽電話啦，今次三隻喇叭都採用咗回音消除技術，去提升翻通話嘅音質。當兩個人同時講嘢嘅時候，都唔會有任何一方嘅聲音被消除。除此之外咧，仲可以去翻 Music Centre 嘅 App， 透過 Party Connect 去連接多達100部嘅喇叭，去同步播放音樂。又或者可以用 Stereo Pair 去連接兩隻喇叭做左右聲道，營造出更加廣闊嘅立體聲效果。最後喺續航力方面，三隻喇叭分別可以播放25、24同埋16個鐘，快速叉電10分鐘就可以用到70分鐘啦。就算帶去露營啦，只要帶埋尿袋都一定夠用2日。介紹完三隻便攜式喇叭之後咧，就睇下一啲適合擺喺屋企嘅藍牙喇叭啦。RA3000同埋 RA5000咧都係主打360 Reality Audio， 可以模擬出比起雙聲道更加之廣闊嘅音場。無論係喺屋企邊一個位置聽，都可以感受到音樂。售價方面咧，而家呢兩隻喇叭都做緊優惠。RA3000就由2390蚊減到去1999蚊，而 RA5000咧就由4490蚊減到去3999蚊。先睇下外形，兩款喇叭都係用上黑色嘅網布，加埋古銅色嘅喇叭網罩，一個好似蘇跑，一個就係圓柱直筒，賣相都相當之型格高貴。機面就設置咗 Touch 掣，有齊播放暫停、校音量同埋藍牙連接等等。重量咧就分別係2.5同埋4.9 kg， 就算要搬嚟搬去咧都唔會話好難。其中 RA3000咧更加具備咗防潮功能，可以喺浴室度使用。不過要留意嘅係咧，兩隻喇叭都要插住電先至用到。RA5000就係比較高階嘅型號，支援 Hi-Res Audio。佢具備咗7個驅動器單元，包括3個向上同埋3個側面嘅揚聲器，再加一個低音嘅揚聲器。除咗可以做到牆同牆之間嘅水平傳播，亦都可以做到天花板嘅垂直傳播。透過多面嘅反射，令到聲音更加之集中。而 RA3000咧就係透過左右兩邊嘅良型高音揚聲器，令到聲浪互相重疊，從而形成一個向上嘅聲波，營造出360度嘅全方位音效。而內部就有一對低頻被動式輻射器，以及全頻向上發聲單元，以作橫向傳播。同時採用咗 DSEE 數碼音質提升技術，可以恢復喺壓縮過程之中失去嘅高範圍聲音。連接方面，兩款喇叭都係支援 SBC 同埋 AAC 藍牙編碼。除咗可以用藍牙配對，亦都可以用 WiFi 去連接 Chromecast， 又或者係用3.5mm 插線播歌。只要喺機面撳一下咧，就可以隨時轉換連接嘅方式，非常之方便。仲可以用 Google Assistant 或者係 Alexa 聲控個喇叭。我哋而家就用藍牙連接手機去 Tidal 嘅360 Reality Audio 嘅 playlist 揀首歌試聽下啦。可以聽到咧，整體嘅聲音十分之澎湃，低頻亦都有好強嘅衝擊力，音場亦都相當之廣闊。距離遠近嘅聲量都幾平均，確實係好有包圍感。如果想全方位嘅效果再明顯啲嘅話咧，就可以將個喇叭擺喺實木嘅地方播放。聽一啲普通嘅音樂，又可唔可以做到360度嘅效果呢？你就會見到喇叭嘅上面有一個音符掣，其實咧就係一個叫做 Immersive Audio Enhancement 嘅 Upmixing 功能。喺開咗之後咧，佢就會利用演算法去將音樂重新定位，將一啲原本冇360 Reality Audio 嘅歌，模擬成有360度嘅空間音效。而家咧就俾大家聽下開咗之後有啲咩唔同啦。喺開咗 IAE 功能之後咧，聽感都幾大分別㗎。雖然聽落咧聲音就有少少鬆散，但係音場咧就會變得更加之開闊，啲聲就好似擴散去到成屋每一個位置，會有聽 live 嘅感覺，相當之有氣氛。除此之外咧，呢兩款喇叭仲加入咗好多嘅智能設計，包括音效校正功能。RA3000喺播歌嘅時候咧，就會自動幫你校正，而 RA5000咧就要手動校正。不過都好簡單嘅啫，唔使10秒就完成㗎啦。只要撳實個音符掣，喇叭就會發出唔同嘅測試音。
1. 去分析佢身處嘅空間，咁從而發揮到最完美嘅音訊性能。而針對唔同歌曲嘅音量可能會大小不一，呢兩款喇叭咧仲有埋自動調校音量嘅功能，咁你就唔使成日自己去校大細聲啦。而以上所講嘅功能，包括 Immersive Audio Enhancement 音效同埋音量校正咧，都係可以喺 Sony 嘅 Music Center App 入面開關，咁仲可以喺 App 入面調校 EQ。另外，亦都可以透過 Google Home App 去同其他嘅 Chromecast 喇叭組成多房間嘅音響組合，功能相當之齊全。試聽完5隻喇叭之後，我哋總結一下啦。開頭介紹嘅3款便攜式喇叭就係專為戶外活動而設，除咗可以拎出街，亦都具備 IP67 防塵防水嘅規格，確實係帶去沙灘同埋露營嘅不二之選。如果你係追求重低音嘅話，XG300就會最啱你啦。但係如果你比較着重便攜性嘅話，就可以考慮 XE300 或者係 XE200。至於兩款家用嘅無線喇叭咧，就可以為你帶嚟沉浸式嘅音效。中意360度環繞氣氛嘅朋友，就可以視乎 budget 去揀 RA5000 或者係 RA3000啦。你哋又會點揀呢？歡迎喺下面留言分享俾我哋知。我哋好快會有新片同大家見面，記得 subscribe Price 嘅 YouTube channel，再撳埋隔離鐘啦。拜拜。